我哋今次步行籌款咧，第一部分我哋會帶大家參觀咧李廣街殘疾人嘅收容中心嘅。第二部分咧就會帶大家去探訪我哋曾經幫助過換腎嘅病人宋春燕。我非常的感謝他們，感謝這麼多好心人給我捐助。如果說那時候不做手術，可能已經現在沒有我了，因為我也不可能坐在這裡。宋春燕佢係孤兒嘅一個女仔，21歲，佢咧避咗一個嘅農民嘅屋企收養咗20年，咁佢發現佢有呢個嘅腎病，好急需要換腎。檢查出來的時候，我還不知道腎衰竭是什麼，然後我就問醫生，我說，腎衰竭是什麼？他說就是換腎。然後我一想，換腎好像要好多錢啊。當時就一下差點暈倒。當陣時我哋醫療關懷幫佢喺香港嗰度籌咗接近20萬嘅款項，幫佢做喺9月嘅時候做咗一個換腎嘅手術。咁而家佢換腎嘅手術已經做完咗啦，亦都好成功。我希望在社會上有更多的好心人來幫助這些生病的孩子們呐，無論是大小的生病的人呐，應該讓他們有一次重新的生命。步行籌款嗰個路線呢，就係從頭先嗰個古城會上嚟呢一條路。咁呢條路呢，全長係3.7公里嘅，當地人呢就需要行40分鐘。我估計香港嘅弟兄姊妹呢就需要1個半小時。嚟到呢一度呢，咁我哋就會繼續去行入呢條嘅泥路。而家呢，我哋就會試行俾大家睇下，大約需時係幾多。我們一面走路，一面看到上帝的創造的奇妙，我們感覺到非常的舒服。呢度風景好靚，呢條路咧又有上又有落，咁都有少少吃力嘅。Good. Oh, how do you feeling today? Yeah, very good. Have a good time. 給我一個樣子看看。這個櫻桃才好，你看看。天然 organic 嘅水果。呢個綠色植物啊，哇！這是野櫻桃 ，very good。好，我哋咧頭先從嗰個路口行到上嚟，我哋就快到阿春燕屋企啦。就我哋行咗差唔多半個小時嘅，咁條路咧其實都有啲斜㗎，咁所以咧就都有啲辛苦，所以咧大家都要着一對比較舒服嘅鞋，同埋要擔把遮擋下太陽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春燕屋企啦，而第三部分咧就會嚟到南泥灣。嚟到南泥灣咧，頭先係經過咧三峽壩區，沿途咧大概1小時嘅路程，沿途風景好漂亮。喺我哋前邊咧就係一條舊年幫呢條村鋪咗3.3公里嘅水泥路，叫做香港愛心路。我哋3.3公里嘅水泥路咧，即將嚟到呢度完成啦。喺我哋前面咧就見到一段啦爛泥路，我哋要去嘅地方，落去嘅地方咧其實係叫做藍泥灣，唔係爛泥灣。但係咧條路都相當爛嘅，同樣要行大約3公里嘅路程，落到去下邊嘅谷底，就係我哋將來要去發展嘅一個嘅饅頭養豬場嘅地點。大家咧可以睇到前面呢度咧有8畝地，我哋發展呢個養豬場咧會分3期進行。第一期咧，我哋希望係有投入50隻母豬，然後呢50頭母豬咧喺3年之內咧就會生產到570頭嘅母豬，再以後咧可以發展為一個嘅萬頭豬嘅養豬場嘅。咁我哋希望賺得嗰個嘅利潤咧係部分係幫到李廣佳先生，日後佢哋繼續去發展佢哋嘅殘疾人中心，幫助到更多有需要嘅人。而大部分另外嘅收入咧，就係幫助醫療關懷，去成立一個嘅貧困救助人嘅基金，以致我哋亦都可以去發展更大嘅事工。
都期望香港嘅弟兄姊妹，如果你真係想去，真係除咗喺步行籌款當中去，真係一齊去經歷神嘅恩典嘅時候，希望你同我哋一齊喺愛拔士2010去參與支持 Medicare。繼續可能喺經費裏邊、喺人力裏邊都係好缺乏嘅機構，但係就靠住我哋即係一班教會嘅弟兄姊妹，可以即係為佢哋去補足，為佢可以即係不體面嘅可以更加體面啦。以我咁大年紀都可以行，各位一定可以行啊！無論你係幾多歲，將我哋嘅愛帶俾佢哋，使到佢哋認識主耶穌係愛我哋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旅程咧係非常之值得去嘅。施比受更為有福，這聖經當中一句話。